大年初一，今日用呢個係單車嘅車 cam。頭先正門唔俾入啊！我哋而家另外一邊側門入，推入去睇得唔得先？新年嚟到仙湖公園太多人啦，唔過啦，搭地鐵走啊！深愛高中站蓮塘過咗嚟，而家呢度穿過去。哇！唔俾單車行，但係好明顯呢個係電動車嚟喎。係呢度上去雲海公園、三洲田、上東部華僑城。即係大陸呢啲廁所呢，好靚啊，自動化，係啊，電子嘢啊，係啊，好靚。哇！好多年啊，好多年冇踩過呢度。嚇！雲海公園有巴士㗎。有巴士嚟㗎。今日呢度天色唔好。不過呢，好過仙湖公園，因為咁高啊，唔係咁容易嚟到。一陣間先去華僑城。哇！雲海公園啊，單車唔俾推入嚟，擺喺出邊。哇！呢個位碧綠色嘅水塘水喎，好靚喎。所以就今日係真係雲海啦，真係雲海公園啊！仲乾過我荷包啊，點搞啊？呢條路啊，以前踩單車未有嘅喎，兜個圈先。主巴嚟啊！如果行山唔會行到咁多咯，踩單車就得。梅沙尖。哇 ！N 世紀冇嚟，佢一落嚟呢段路咧靚晒，即係唔係以前都仲起緊，即係講緊10年8載之前咁樣。頂住個雞頭先啦，計起嚟40蚊港紙啦呢度。哇！真係整架古董蒸汽火車頭，哇！衝咗幾分鐘嘅斜路落嚟啊，舒服死啊！踩咗大半朝啊！
深圳環衛啊，做街冇得撈啦，咁樣搞法。嗱，嚟到坪山啊，高德叫佢介紹間酒店啊，希爾頓寬朋酒店啊。新年期間399人仔，我就叫佢唔使找啦，1蚊雞冇意思啦。即係年初一，佢哋返晒鄉下，冇乜人開。好在呢個紅時呢間有開嘅，唔使食杯麵，幾好食喎。36蚊啫嘛，我喐飯包早餐啊，包早餐。大萬世居啊，客家圍啊，今日好天好多啊，有啲陽光啊。我哋試下喺左手邊度門入去先。預備上馬聯山，哇！鋪靚咗少少啦，暫時覺得係鋪靚咗少少。咁啊，記得13年前踩咧，呢條係一條水泥路嚟嘅，唔係咁靚嘅。哇，路況有改善。呢度咧係要微信掃碼，呢個入口要微信掃碼，微信掃碼關注啊。跟住佢 scan 下你咁樣咯，咁好啊，大家都好啊咁樣。呢度馬連山其中一個分支位上過嚟啦，但係好窄啊，好難二車型。繼續挨油啊，過去馬連山。呢條綠道好靚，又少人。真係少人啲呢度。馬連山條綠道嚇，就唔似陽台山啊嗰啲咁嘅嘢。咁啊，啱啱食完早餐都唔啱噶啦。哇！呢度我記得啦，上次慈青單車腳喺呢度啊，食嗰啲咩雞啊，2粒鐘啊等咗，好多人食。食雞啊呢度啊！食雞啊！係啊，食雞呢度啊！食雞呢度。哇！等咗2粒鐘啊，逐圍做，逐隻雞湯。咩啊？馬連山小店啊，馬連山九寨溝農莊啊。強華學校。呢度顯示係羅氏中智客家村嚟嘅。咁啊，頭先個農莊之後就變咗石屎路啦，就唔係瀝青靚路啦。再嚟到中間就係啲泥沙路啊。即係咧，中間嗰段村咧就唔靚，嚟到呢度咧過咗條村仔之後咧嚟翻呢度咧又靚翻，好正嘅綠道。而家預備去呢個東部華僑城。馬連山玩咗一段，哇！堪稱呢個河背水塘嘅開心路段。
好啦，嚟到呢度呢，即係堪稱木棧道啊、鋼板路啊，呢度落去就係東部華僑城噶啦。咁有冇吉爆胎嘅嫌疑呢？我真係唔知啦。鐵通路，鐵通路之後呢，有少少托喎，呢個位可以推車嘅。尾段嗱，小心啲啊！哇！咁啊，眼見係東部華僑城啊！嗱，呢度呢，東部華僑城啦，我諗有啲係可以賣出去嘅。琴日中午我哋嚟到呢度，呢個火車頭呢度轉落去屏山。今日就係馬聯山踩完出返嚟，就左轉呢度落返去鹽田個海邊，即係漁村嗰邊。咁啊，搭地鐵或者揾啲嘢食啦，但係暫時都好飽。以前係踩上嚟嘅呢個位，我記得係啊。而家今日落去啊！呢度接近鹽田個海邊啊，馬聯山落嚟條河口，衝呢段超癲啊！冇錯，就喺呢度鹽田個地鐵啊，直接上地鐵返蓮塘散 band。好，YouTube 朋友，拜拜。